問下你啊，有冇試過啲尷尬嘢啊？吓？例如咧？例如好似撲街嗰啲咯。撲街有邊個未試過啊？最主要係做多少少嘢啊，成件事就可以不失敗氣啦。吓？咁即係點啊？睇片啊！嗱，咁咪夠勁咯！勁就勁，勁尷尬啊嘛。切，咁唔係你教我點做啦？咁我又唔想撲街嘅。我夠唔想撲街咯，但係有啲撲街搞唔掂啲會令人撲街嘅路，搞到大家一齊撲街啊嘛！我都明，咁快啲整翻好啲令人撲街嘅路啦。唉，咁希望啲撲街快啲搞掂啲路咯。呢位街坊，我幫佢 call 白車。係啊。好，盡飲呀！好熱啊！